有啊。如果琴晚第二場，如果舐低佢嘅嘛，有機會嘅。我諗住咁嘅，琴晚個策劃咧，第一盤助力眼鏡，我知道我人多過佢㗎，諗住呢勝數俾佢啊。係啊，下次一定唔好俾佢翻身，冇錯。今晚啊，我睇下如果有機會嘅話，我又同佢打一戰咗。今晚我同佢打咩好咧？我唔信佢。琴晚嗰隻仲有咁多票，連輸2萬俾佢喎，連輸咗2萬俾佢咯。歡迎可愛啲小鳥。來幫我點讚來，點讚來，分享一下直播間來，點讚。琴晚咁都輸咗，真係有啲一個嘅，有啲冤屈啊！第一次兩場點打都贏啊！昨晚上第一次啊點打都贏，係吧？佢嗰盤咧，我諗住佢票多，佢就算輸總榜啊，係啊，肯定贏到佢哋。如果嗌補票，如果唔係輕敵嘅話，點都贏到佢。琴晚嗰盤點都贏到佢，算啦，過咗去。靜思下人生，考慮下嗰啲戰術。今晚啊，睇下點去攞翻來。今晚睇下點去攞翻來。今晚睇下點去攞翻來。嚟幫我點讚啦，點讚啊！點讚，分享下直播間嚟，歡迎新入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！歡迎小燕啊！歡迎新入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準備出發去做獎勵啦！飲過呢杯茶，要揾啲甜女啊！揾啲甜女，唔知嚟揾塊地我破撚真係，俾啲女人睇下有冇先，有啲女人。入啲女人嗰度，歡迎買3隻超，揾塊一定先。邊個想買啊 ？Hello， 你好。你好。对，我把这个音乐关一下。你要换人吗？我现在今天不打飞，我一般都是晚上打的啊。行，那我换一个啊。好，换一个吧，好。谢谢啊。你想買嗎？喂，買3隻超。你係邊度人啊？我肇慶人嚟。肇慶人啊。羅鄉嚟嘅喎，問你。羅鄉嚟嘅喎。你係肇慶嘅話？我係肇慶㗎。係啊。好似你喺肇慶邊度啊？高腰啊？惠集。惠集係嘛？惠集嘅。
Mày chụp lại lỗi không? Ngồi cuốn liền隔離quá. 就係啦，我睇到，我再睇下，好似我成日睇刷到你咁樣，今日我練下睇下你係邊度人啫嘛。哦，我管理嘅唔係啊，經常我入我直播間嗰個見啊。我